我喺台上面做呢個演唱會都有成10幾年啦，好開心大家仲記得我，仲支持我，同埋鼓勵我，真係好真心，多謝大家，多謝你哋，多謝。如果大家可能有留意到新聞咧，都知道我自己好唔小心啊！之前咧就跌到甩咗頭，咁咧就不過都好彩，係不幸之中嘅大幸，而家都好咗好多噶啦。咁喺度我亦都好想借咗呢個機會咧，係多謝每一位關心我嘅朋友。我正話跳舞 O 唔 OK 㗎？多謝你哋俾我鼓勵啊！原來時間咧真係過得好快啊！由張圓圓第一日踏上舞台開始，到今日嘅張德蘭已經有60年啦。還好啊，嗬！我個樣都好似仲見得下人啊，冇乜變啊，嗬？係咪冇乜變咧？嚇？真係假㗎？唔好氹我開心喎！其實咧，如果話冇變咧，真係呃你嘅啫。嗱，我自己覺得我而家咧，即係起碼係豐滿咗少少啦，同埋成熟咗少少。不過有一樣嘢，我覺得我係冇乜點變嘅，就係我把聲，係嘛？多謝你哋。當年我喺荔園嗰陣咧，係喎，今晚在座嘅你哋有冇去過荔園啊？有啊！咁我知道你哋幾多歲。其實嗰陣真係香港真係好開心嘅，有好多嗰啲遊樂場，我記得我好多地方我都唱過。咁你哋記唔記得我哋當年荔園嘅時代係唱啲乜嘢嘅歌？高山青。仲有冇人知啊？突然間好似個細個咗咁嘅。咁唔緊要，我同大家一齊入呢個時間廊啊！首先我哋去到呢個張圓圓嘅時代。我第一首喺荔園唱嘅歌曲好嗎？好，我哋嚟啦。